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T 啊，今日要開始一個新嘅系列 PT 東京遊，會同大家去下唔同嘅地方行街睇玩具。咁因為我都係按照住自己嘅喜好去行啦，咁所以影片嘅內容主題多數會係圍繞住拉打、高達同埋 Pokemon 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東京。上集就帶咗大家去位於池袋嘅 Book Off， 咁食埋個壽喜燒之後，我哋就出發去萬眾矚目嘅秋葉原。咁呢條片嘅前半段呢，主要係關於 Pokemon 卡，而後半段呢，我哋就會睇啲拉打嘢嘅。咁喺電器街出口出嚟呢，你會見到呢棟商場嘅。咁佢嘅6樓啦，同埋7樓都係有卡鋪嘅。咁我自己會比較中意6樓嘅龍星卡店啦。咁我去日本嗰陣呢，就啱啱出 M2A 啦，咁所以見佢 show 晒呢啲係最新彈。呢張 N 黑龍嘅 AR 非常之型啦，仲可以同之前 SV9 嗰張白龍呢去做一對。咁呢度佢都係賣緊990 yen 啫，即係大約50蚊到。咁我覺得都算抵嘅。咁但呢一張傻鴨嘅 AR 都好受歡迎啊！上次我哋喺 Pokemon Center 抽卡中嗰一張路卡里奧 SAR 呢，哇都值1萬 yen 嘅喎。SAR 嘅小光都好似未至於好貴。呢張 AR 嘅利歐路我不嬲都好中意㗎，哇500 yen 抵玩啦。跟住呢度仲有好多伊貝嘅 SAR 同埋珍藏嘅比卡超同噴火龍啊！好，今日落翻地面啦。話時話之前好大間嘅 Gigo 呢，而家變咗咩 Silk Head 喎。咁喺呢一度向前行呢，然後再轉左，咁你會見到一棟嘢嘅。咁佢哋嘅3樓呢，同樣都係有賣 PTCG 卡啦，而8樓呢，就會有一個蒙面超人嘅專門店。咁我哋就先去咗3樓睇卡，最後再上8樓嘅。另外都有啲舊少少嘅卡，甚至 Vintage 卡都係有嘅。跟住佢都有賣啲卡套啊、卡盒咁嘅。呢個劉奇亞嘅卡套呢，平時真係少見啊。不過見個價錢應該都知係特別嘢嚟噶啦。跟住就卡包啦，但係呢啲都係炒價嚟嘅。咁唯一見到係太晶慶典呢，竟然有原價包啦。不過就每人限購2包嘅。最後見到呢，佢話只要影張相，然後放上你自己嘅社交平台去宣傳佢哋間鋪呢，咁就會送個神秘包俾你嘅。咁好奇之下走去試下啦。咁嗰包嘢呢，結果係開咗呢2張出嚟嘅。咁我諗佢主要應該都係包一啲 RR 啦。好，咁我哋正式上到8樓嘅蒙面超人專賣店啊！咁啊有啲全新嘅 DX 啦，另外咧有啲二手嘅，佢就會擺呢個兜俾你抄，咁啊平啲嘅。但係你又唔好以為呢啲好似任抄垃圾缸咁啊冇好嘢喎，睇下有 Ecustorm 嘅喎，同埋呢個 Maximum Mighty X 啦。今年 Jax 呢把武器呢，佢有4個變形，幾好玩嘅我覺得。加上喺劇中嘅表現都唔差，我有機會會買，但係應該就唔會喺日本買，太大盒。哇！竟然仲有未開封嘅當年包裝嘅 Kiwami 喎。其實比起 Grandor Zio 呢，我係比較中意劇場版嘅 Zio Oma 嘅。Neon Decay Driver 曾經好貴，雖然而家都唔平。跟住呢度啊，各種蒙面超人 collection item 啦，有 Shifter Car、Lockseed 啊、Icon 啊、拉打 Watch 咧，咁咪分好晒類嘅，你自己睇翻你中意邊個拉打啊抄啦。咁呢度都有幾多嘅 CSM 嘅，咁另外都係會有真骨雕啊 SHF 噶啦。呢隻蛋糕王我買貴咗啊，因為我啱啱出就買，佢而家開始跌價，可能因為膊頭甲嘅問題。之前片入邊都有講過噶啦，我 Zero-1 最中意形態就係 Metallic Cluster Hopper 嘅。哇，跟住有今年雲展嘅 Jimba Lemon 真骨雕喎，雖然我冇留意開啊，不過呢個應該係炒價啦。仲有我去日本嗰排出嘅真骨雕龍騎啦，咁呢隻今次好似都偏難買。哇！最後竟然俾我見到部蒙面超人嘅機台啊！不過我打機嘅 budget 咧已經投放晒俾 friend 打到啦。下集會同大家去秋葉原知名嘅商場 Radio 會館。至於有咩好睇，有咩好買，就記住留意下集，唔好錯過啦。